哋頭先呢咪錄咗一段，係整手杖嘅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估啦。你先啊！俾你睇下先，俾你哋期待下一估係乜嘢？主題咪寫得好好，但係都幾靚。主題嗰度有一唔係幾靚，我想突出但係好能嗰個綠色睇音。你先掃啊，因為我想加啲色。你先掃啦，一係你再加啲，然後你掃先。好，等一陣，我快。我覺得我自己嗰個一般般咧。俾啲信心。我覺得依鋪咧係可以。唔覺得。下鋪俾啲信心啦。冇信心。不過希望粉絲你哋可以投我啦。咁粉絲係咪公平㗎啦？係咪？粉絲都要保持公平，雖然係想投你，但我係希望啫。冇話一定強迫咁樣。咁記得粉絲唔好為咗鍾意邊個人而投邊個人，我哋要保持公平嘅心理去投票。好醜啊！覺得我自己。你啊，繼續啊，你先。俾你睇下先，即係我哋會有介紹我哋畫嘅嘢。1、2、3 OK， 到你。1、2、3。好。我哋一齊喺側邊掃出嚟，即係你喺呢邊開始。掃到一半。真係佢嗰個好靚咯。唔靚啦，好冇。我呢個一次膠嘢都寫得好核突。一次膠嘢。好好睇咯，我覺得好。呢個衫係我貼，咁我介紹先定你介紹先？你介紹先。好啦，呢個呢係一次膠嘢啦，雖然唔係寫得好好啦，咁呢度呢就係我嘅名 Lisa 同埋瑩瑩拜，即係呢個係邊個作嘅啦？作者係佢。呢度呢係有一個小女孩，即係同佢朋友一齊影相，有啲蝴蝶喺度採緊花，嗰度係一朵花嚟嘅。之後呢，有兩個貼紙，終於可以俾你寫嗰次膠嘢嘅經歷。之後呢，通常膠嘢都要搭交通工具去㗎嘛，所以貼咗個巴士同埋的士。之後呢，哇！你睇下幾靚嘅山，同埋有好多花，好清新啊空氣。你睇下佢個兔仔仲攞住一朵花，呢度有個山，佢攞咗個蛋糕，準備俾佢食。你見唔見到少少嘅？係聰明同埋嘅粉絲先見到。見唔見到蝴蝶隔離有啲痕啦？我係特登畫上去㗎，因為呢蝴蝶飛嘅時候會有啲痕跡啦，咁令佢飛得靚啲。好，仲有一個特點係勁，最後一個特點啦，就係見唔到呢個女孩隔離有個咖啡，就好似佢飲下咖啡，發現啲新大陸就去影相咁，咪好靚呢？你哋可以細心觀察下，保持公正嘅心態，同我哋投下票啦！投去。咁又唔一定，可能你靚啲呢，粉絲都可能唔同。其實我本身係諗住貼3個玉幣狗嘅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呢，我有3個閨蜜都對我好好，不過諗下4個閨蜜好啲。嗱，其實每個玉幣狗都代表一鋪冇嘅。你哋應該會覺得呢個同呢個最靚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呢，呢個靚。呢個唔係覺得好靚咯。呢個應該係第一個最靚嘅，因為呢，呢個佢呢，係對我最好。邊個？不沙。我覺得係深入。你點知㗎啦？有可能唔係深入呢？嗱，啱啱呢，佢話深入呢，就係話呢，我和閨蜜嗰個帳號啦。你睇下裡面就知啦。呢個係我最中意嗰個人，亦都對我最好嘅。你中意有人？中意嘅閨蜜得唔得？
呢個係第二個，然後第三個，第三個，呢個楊第四。靖雯。楊靖雯都唔係我閨蜜，掉佢落街啊！喂狗。啱啱佢正想講嘅楊靖雯咧，佢好衰嘅。係啊。係啊。嗰啲唔配我哋呢啲尊貴嘅女生做閨蜜，唔配。係啊，我加咗佢微信啦，然後咧不停騷擾我。係咯，嗰次咧同佢一齊去旅行，仲喺度反舌人哋喺個地鐵喺度，喺度講普通話對住部手機，我都唔想同佢做朋友，睇住佢，即係啲人喺度望住佢。然後咧，我想講咧，仲有一次咧，我同佢去深圳啦，然後咧佢不停話我傻，我仲諗住話白痴嚟佢。係咯，即係唔應該，係家人嚟講粗口唔應該。係啊，我本身咧都唔係好中意講粗口嘅，佢逼到我講，所以我真係。然後呢個護劍咧，就係代表咧，代表我隔離嘅，再加呢度4個其中一個嘅人叫幾幾，我哋可以一輩子一齊，希望咧唔好離開。然後咧，呢個就係我嘅名啦。然後其實呢條線就係代表一輩子。做乜嘢咧？冇嘢。你戴咗個橡筋俾粉絲嚇親你啊！呢個同呢個咧都係咧代表咧，希望有一日咧，我哋咧全部咧都冇老公冇孩子咁樣度過，好希望。好啦，就咁啦。咁我哋第二個環節請投票啦。係。第二個環節就係投票。1號作品。2號作品。你評論區嗰度寫1或者2就 OK 啦。好。邊個好睇咧就寫1同2，如果兩個都好睇就寫1同2啦。如果邊個好睇就寫邊個。呢個記住，呢個1號，呢個2號。唔好投訴喎。好。拜拜。拜拜。